嘿，小肥呢度啊，好耐冇見啦！哇，日本真係好日本喎！我哋而家搭電車去東京先，帶你食餐勁嘅。好。做咩啫？細聲啲啦！張凳有人坐過，佢哋啲凳有自動加熱噶，冇事噶，坐啦。唔得啊！阿媽由細教路，坐嚟坐嗰啲凳咧會生痔瘡噶，張凳熱熱地，挨迎住會生啊！我都係唔坐啦。想食啲咩啊？睇下做咗正嘢食喎，有冇推薦啊？冇得喎，我啲留學生冇錢出嚟食嘢噶喎。咁你點知邊間好食啊？你見到啲人排隊嘅餐廳一般都好食嘅，啲日本人除咗中意鞠躬咧，仲好中意排隊嘅。咁有冇得攞號排隊㗎？日本冇咁先進啊，咁不如揾啲冇咁多人排隊嘅店食啊。冇人排嗰啲一般都唔好食嘅。咁排啦。喂，你做乜鬼嘢啊？放低手啦！做咩啫？坐電車咁攰，可唔可以打車翻去啊？你知唔知日本啲的士幾貴啊？日本啲的士雙金噶，打車到機場30公里100蚊到咯。日本幾貴啫？30公里搭的士要成1000蚊咁多啊！10倍，夠你割10次痔瘡都有找啦！搭電車啦，有錢人。水面馬路，我哋可唔可以行路翻啊？